姐姐你叫咩名啊？我名叫華天太太。華天，你今年幾多歲？我今年而家35歲太太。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婚太太。有冇小朋友？我有2個小朋友太太。2個小朋友幾多歲啊？佢哋？佢14歲同5歲太太。咁而家邊個照顧佢啊？喺印尼。我奶奶。你奶奶，你老公呢？我老公而家做嘢係印尼太太。喺印尼做嘢，做乜嘢啊佢？嗰啲做嘢konstruksi yes。即係嗰啲揸貨車司機。唔係，Retno嘅老闆。即係地盤嗰啲，起樓嗰啲係。你嚟咗香港幾耐啊？1年太太。1年。係咁照顧咩人啊？照顧婆婆。一個婆婆？一個婆婆同埋嗰啲3個女，3個仔。3個仔。一個婆婆，3個仔，4個女。全部一齊住。全部嗰啲男仔。4個仔，即係同婆婆一齊住就4個仔。即係照顧5個人。4個人咯，5個人同我。5個人同你，婆婆有幾多個仔女啊？婆婆有7個女。7個仔女。係啊，3個女，4個仔。咁同佢住嗰啲全部都係仔，就3個仔同佢一齊住。咁平時就你買餸煮飯。我識太太。婆婆使唔使坐輪椅㗎？唔使，佢健康。佢健康嘅，咁啊婆婆喺邊度住啊？我同婆婆。唔係喺邊度住啊？婆婆，麥捷根喺邊度住啊？太古城喺太古城嗰度住，係咁你幾點鐘起身做嘢啊？幾點鐘起身啊？日日幾點鐘起身？朝頭早幾點鐘起身啊？7點。7點鐘。7點鐘。係。使唔使煮早餐俾佢哋食啊？係。佢哋食完就返工。係。係啦，咁啊剩得你同阿婆婆喺度。係啊。咁你就去買餸。係啊，婆婆如果咁朝咧做運動喎。婆婆你仲要陪阿婆婆去做運動。係啊。做完運動就係買餸。係啊。就煮下晝嗰餐。係啊。跟住咧就清潔屋企。清潔屋企。就跟住就煮埋夜晚嗰餐。係啊。咁夜晚煮幾多人食啊？7點鐘。7點鐘食飯。煮飯。7點鐘先煮飯。係啊。咁幾多8點鐘咯，煮飯。食飯。食飯。咁煮幾多人飯啊？差唔多10個人或者。煮到乜要煮咁多人飯嘅？係啊，日日嗰啲婆婆孫或者婆婆女嚟食飯喎。即係婆婆已經有7個仔女啦，同埋住咧就3個仔。咁咧就佢啲仔女同埋啲孫咧就日日翻去太古城嗰度食飯。咁你買餸咪要買好多咯？係啊。咁你自己有冇房住啊？有冇房啊？你自己？冇同婆婆一間房。係啊。好。咁你買餸要阿婆婆一齊去啊，定係自己揾啊？自己諗啊？自己諗。好，唔該晒你嚇。OK。